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好開心啦，嚟到柏偉豪苑咧，想介紹一個咧雙連單位俾大家。呢個單位咧實用率咧係995尺㗎。咁呢個單位入到嚟咧非常之闊落嘅個客廳，之餘四正啊，仲望翻個景觀仲漂亮，望到個後海灣之餘，仲有中央公園景添。好啦，我唔講咁多啦。如果大家想睇呢個單位，記得聽我啦。去邊？咁入面位置啦，我嘅右手邊，咁本身呢個係廚房位嚟嘅，咁可能佢做咗咧工人房或者係雜物房嘅。咁我左手邊咧係一個客廁啦，咁朋友嚟嘅時候咧都好方便用嘅呢個位置。咁執個裝修啦，提高。好啦，咁我哋行前少少咧，就係一個咧雙連嘅單位啦。咁客飯廳位置啦，咁廳非常之闊落㗎，大家都睇到好四正添。我嘅左手邊咧，佢做咗一排大櫃啦，吊燈。咁前邊咧就做咗一個電視櫃。咁未介紹露台個位置咧，我嘅右手邊咧，咁有間房嘅。咁可能之前有小朋友瞓㗎啦，呢個碌架床有個書台，有個細衣櫃喺度。再下少少有間房嘅3尺長櫃啦，書台借嚟呢個窗台。地方咧非常之開揚嘅，光線都好足夠，咁成個後海灣都睇晒㗎啦。咁有2個窗啦，就對流嘅咧，啲風就可以。咁入到嚟呢度，頭先講過呢個係客飯廳位置啦，咁其中一個露台，咁我哋行出去望下啦，咁非常之高㗎。今日天氣都唔錯，所以望個景觀咧係好清晰嘅。咁亦都望到中央公園景。一陣間過去嗰邊咧，露台咧望得更清晰。好，咁我哋入翻去睇睇啦。咁啊，行到另一個露台位置咧，雙露台啦。咁呢度成個中央公園景啦，前面白色嗰啲咧就係嘉湖山莊啦，同埋眼前呢一個都係，咁非常之靚嘅成個景。中央公園景加埋個海景，好啦，我哋轉翻入去啦，因為真係好曬啊！咁成個客飯廳位置，大家都睇到啦。一邊咧就係房間啦，做咗個地床櫃啦，2面窗，非常之闊落。咁主要做咗個書台啦，一個大衣櫃、廁袋。再行前少少，呢個廚房位啦 ，U 型設計嘅。咁都幾乾淨企理嘅。咁之前呢個咧應該係洗衣機嚟嘅呢個。好，我哋轉個身嚟呢邊咧就浴室啦，原裝嘅，提缸。咁好啦，介紹嚟呢度嘅話咧，大家有興趣想睇呢個咧雙連單位，可以聯繫我。真係唔好錯過機會，因為咧真係好少盤放呢啲雙連單位嘅。咁好啦，咁有需要俾電話我啦，下條片見，拜拜。